考誰先？俾次機會啊！大家試俾你睇，一定要呼肌啊！戴豬嘴，笠晒頭，一寸皮膚都唔好突出嚟。地方污糟咗，就一定要人去清潔。等高翻，一行一抹乾淨咗咩？第一排佢都係污糟翻。當然媽媽，唔係啊，第二行，你幾廿歲仲後生啊？喺媽媽心目中，你永遠都係個細路仔嚟㗎。在路上有一暗淡的出口，有女相每一小步買大送細仍在努力尋求，那需要呼吸的自如果全部清潔都揾我做，我話發達佬。其實做人咁辛苦係為咩？勇敢地到成最後都係變咗一劈嘢。個世界係唔等於做閪人。我有努力㗎。點解你次次都要令我咁失望？好對唔住，好對唔住，好對唔住。點解啊？千言萬語，我哋啲一粒塵都唔係嘅，個天唔係成日睇到我哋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我哋睇到對方咪得咯。